有你有我，每朝都有陽光早晨。Yo, check it out. Yes, your boy Goodwin, the host in the building. You know how we do it. It's more than just a game. It's a lifestyle. Let's go. Yo, the host 喺度唔係講玩，係講緊信念。交肥線羽毛球係我哋嘅門面，一口氣由心發出嗰種熱血，正能量改變社會，唔係靠講，係靠自覺。早晨啊，早晨時間呢10:24啊，咁啊社會都需要好多咧慈善嘅心啦，同埋亦都要幫助到咧我哋社區嘅需要嘅，咁所以其實都有用運動咧帶出呢一種熱血嘅感覺啊。今日請嚟呢一位嘅嘉賓啊，亦都同我哋講下呢，就係呢個慈善嘅羽毛球嘅比賽啊，今年仲要係第2次舉辦嘅，咁就主辦包括咗 The Host 啦，同埋仲有 Alien Camel Creative 啊，咁啊請到佢哋嘅代表 Max 啊 ，Hello。早晨啊，李婷。哇，咁啊，知道你哋今年嘅比賽亦都有好多豐富內容，同埋係有一個支持嘅機構噶噃，同我哋講下。冇錯，係啊，今次咧我哋咧就係The Host 慈善羽毛球比賽咧，將會喺6月13號咧喺 Cairns 舉行嘅。咁今次咧我哋咧就會為到摯愛中心啦係籌款嘅。咁希望咧為到特殊需要嘅人士咧係俾到更加多嘅關顧同資源佢哋嘅。係啊，咁啊用呢個運動咧帶出呢一種嘅即係慈善嘅心好重要，因為其實咧即係推廣加拿大羽毛球咧都好多嘅機構係一齊會好即係熱情參與啊，係咪？係啊，今次咧我哋咧個反應非常之熱烈啊，128個名額咧已經全部爆滿㗎啦。咁所以咧今次咧將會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比賽㗎。係啊，咁我知道即係嚟緊啦，6月、7月、8月咧都會陸續喺多倫多咧越嚟越多嘅活動，再加埋有足球嘅呢一個熱潮咧，做運動咧係好嘅，身心都有益處㗎吓，再加埋做埋一個慈善嘅推動。咁啊 Max 呢一首咧背景嘅音樂咧，亦都係你哋今次為到一個活動而創作嘅主題曲，幾特別喎，介紹下先。係啊，呢首歌咧叫 Beyond Badminton 啊，係其中一個主辦人咧 Goodwin 咧係特別咧係創作噶，咁希望咧可以透過音樂咧帶出團結啦、熱血啦同埋正能量咧，係傳遞俾更多嘅人嘅。大家想收聽呢首歌咧，可以喺 YouTube 搜索 Alien Camel 隱世外星人頻道咧就可以聽到噶啦。係啊，我知道咧，除咗廣東話版本，仲有啲其他嘅語言嘅，包括咗普通話、英文等等。係咪啊？係啊，我哋有改咗唔同嘅語言嘅，希望可以帶到俾更多唔同背景嘅朋友嘅。係啊，其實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嚇。咁我哋希望咧喺電台嘅呢一種發揮社區嘅精神咧，我哋互相咧係支持，因為實在真係多倫多人要即係可以能夠聽到即係中文嘅廣播，仲要係知道咁多華人努力咧，係要大家都熱心支持嘅。個比賽就係6月13號，係咪？咁啊而家就話全部都即係攤位仲，我想問究竟參加比賽有啲咩資格先？參加比賽其實我哋係任何年齡同埋任何 level 咧都會歡迎㗎，所以亦都有唔同嘅種族嘅人士咧都會參加嘅。咁雖然咧名額已經爆滿啦，但係我哋仍然咧都係歡迎咧更加多嘅捐款啦，係去支持咧我哋嘅受惠機構摯愛中心嘅。咁希望大家如果有想了解更加多咧，就遊覽我哋嘅網頁 www.thehostbadminton.com 嘅。OK， 多謝晒 Max 啊！雖然我哋時間好有限，但係都會感覺到咧係即係大家希望今次係第2次舉辦呢個活動啦，所以應該都有好多挑戰性，係咪咧？係啊，今次都有好多唔同嘅挑戰啦，但係今次我哋都受到好多嘅支持啊，好多唔同球隊球會咧都好踴躍嘅支持我哋啊，咁所以好開心係大家咧團結埋一齊，用運動咧係聯繫社區嘅。係啊，講得非常之好啊！咁6月13號星期六咧就會喺即係呢個社區當中舉行啦。頭先所講嘅網址大家可以上去了解更多啦 www.thehostbadminton.com。 多謝你嘅時間，希望你哋活動成功。多謝 Thank you， 多謝晒你聽，拜拜。Yo, check it out. Yes, your boy Goodwin, the host in the building. You know how we do it. It's more than just a game. It's a lifestyle. Let's go. Yo, the host 喺度唔係講玩，係講緊信念。交肥線羽毛球係我哋嘅門面，一口氣由心發出嗰種熱血，正能量改變社會，唔係靠講，係靠自覺。古語有云，修心齊家治國平天下。If you wanna change the world， 先要顧好國家。無強言睇拍你點樣去衝，喺球台上面每日板都要擊得中。勝負由天定，我哋一早睇透，贏得更多朋友全靠胸襟闊厚。社會風氣由我嘅信念起航，保持呢份熱誠，我哋一齊去闖。The host we keep it real, we keep it fresh， 唔理輸定贏 we always give our best。6月13號 remember the day，Can't force me to stay，don't be late。有經歷有活過先明白打拼嘅意義，唔係單打獨鬥係為
為咗未來嘅下一代人，六仔坐食兩餐有乜大不了？最重要係初心永遠唔會變少。Look at the gear， 今期 Alien Camo 最火，幫手揾出隱世高人，你同我都係我。支持 Cherry 是愛中心，幫到更多人。初心純正交朋友，每一位都係自殘。Stay hungry for the good things， 堅持到底，好嘅文化由我哋做起。Exactly。本節目內容純屬嘉賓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